我係細眼，我係 Chelsea。好啦，嚟到我哋第3日嘅行程啦。咁今日咧，我哋都會轉酒店嘅。咁講翻呢間酒店先，呢間酒店咧其實都幾舒服嘅，整體嚟講。性價比唔錯，因為我哋 book 咧，其實佢如果係有私人風呂嘅房型咧，都係1500蚊左右1晚，咁所以就唔係話好貴啦。但係如果你話 facilities 上咧，佢就真係比較舊啲。撇除咗2樓同3樓咧，佢係又再執過靚啲嘅 playroom 啊，或者係其他 activity room 咧，佢房咧係真係比較舊少少嘅。咁如果你覺得舊唔緊要嘅話，其實呢間酒店都唔錯，因為始終我唔知其他嘅房型係點啦，但係我哋呢個房型一出嚟就望住成條河，其實都幾舒服嘅。起身出去望下咧，哇，嗰個感覺係好好，同埋我哋本身好中意望海啦，咁所以對於呢一樣嘢，我覺得係幾加分嘅。另外私人風呂嗰度咧，其實夜晚咧，我以為咧係會有好多即係蚊滋咁樣啦，但係其實又冇喎，真係浸落去。同埋佢嗰個私人風呂咧，嗰個浴缸咧就真係比較大，兩個人浸都完全冇問題。咁另外今朝我哋都有食過早餐啦，咁今朝個早餐都係喺2樓嗰度食，即係我哋琴晚落去咧嗰個玩遊戲嘅嗰個地方嘅另一邊啦。咁個早餐咧就唔係自助早餐嚟嘅，係一個 set 嚟嘅，每人都一樣噶啦。應該每日都有少少唔同嘅，咁去睇下有啲乜嘢嘅啫，都幾健康嘅。咁咧就有一個溫泉蛋啦，藍黃嘅溫泉蛋。原來藍黃嘅蛋咧係大分園出。係，我哋都唔知道，而家先知道。咁跟住就有個沙律啦，有一個類似漢堡包咁樣嘅嘢啦。佢有個蛋，跟住再加個煙肉咧，其實好好食啊！我想講係。個煙肉咧係厚切，同埋佢係燒過或者煎過，所以好好食。幾好食。咁跟住仲有一個湯啦，個湯又係好好飲嘅。飲完成個人暖晒。係好暖嘅，飲完個湯。咁跟住仲有個果凍咁樣嘅嘢嚟，但係嗰個我哋冇食，因為甜。我食咗少少嘅，佢係士多啤梨咁樣咧，但係太甜啦。咁我唔係好中意食甜嘢，但係如果中意嘅話，其實成個早餐係幾豐富嘅。同埋咧，cafe 嗰度咧，其實都幾靚下嘅佢有梳化位啦，同埋有其他位，咁你可以隨意坐又得，又或者佢話聲你都可以。如果好天啲嘅話咧，其實佢仲有戶外有2個位，咁就可以咧一路欣賞河景，一路食早餐。咁咧我哋7點半就落咗去，7點半咧就係最早嘅嗰一輪嚟嘅。咁大家可以揀7點半或者晏少少都得嘅。8點半。咁但係呢個價錢嚟講啦，我覺得呢間酒店性價比絕對係唔錯嘅。咁如果大家離開日田嘅話，呢間酒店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不過最好真係揸車先至嚟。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出發去我哋琴日冇去嘅地方嘅。日田呢個地方咧有2樣嘢好出名，第一咧就係造酒，第二咧就係進擊之巨人，係啦。進擊之日田，唔係我咁樣講係因為咧佢呢度咧成個日田市咧你都會見到好多佢嗰啲水滴旗，咁就係全部講進擊之日田嘅。咁就係酒店門口又有啦。我哋頭先我哋喺房嗰度望去街嗰度都有。尋日咧仲有見到個好細嘅 projection 喺個路面度，咁就係巨人嘅圖案嚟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就去日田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先 ，Let's go。哇！我哋就嚟到我哋第一站啦，就係進擊之日田，唔係進擊之巨人嗰個水壩。成個日田有幾個唔同嘅進擊之巨人嘅角色嘅銅像嘅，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地方，亦都係比較遠少少嘅，就係叫做大山水壩。佢大山水壩咧有我哋3個主角咧，佢嘅銅像嘅就係呢度啦，得啦，就係呢個水壩。咁佢嘅銅像就係呢度啦。咁其實佢就係模擬翻咧，如果大家有睇進擊之巨人咧，佢哋第一集咧見到超大巨人咧喺上面咧打爆佢哋嗰個城牆嘅嗰一幕啦。但係大家留意翻咧，我 set 咗 map code 咧，佢咧就指咗我咧上去上邊嗰度。咁其實我一早咧就已經睇過有人講過呢個問題㗎啦，但係我都中招，係啦，我都中咗招。咁所以咧，大家嚟到嘅時候咧，可能就要睇翻個水牌啦。有一個位咧係左轉嘅，咁你跟翻進擊之巨人咧，佢會有個牌叫你左轉咧，咁你入去咧就 OK 㗎啦。咁個像喺邊度咧？像就喺呢度，最近你可以泊車嘅地方咧就已經喺呢度㗎啦。同埋咧，佢係冇劃線任你泊嘅，咁所以係好 OK 嘅。咁跟住點咧？大家就跟住咧嗰個位咧入去咧就可以㗎啦。呢一度咧，如果你唔係話好，即係如果你唔係話中意進擊之巨人嘅話咧，嚟呢度睇下水壩咧，其實都幾壯觀嘅，我想講。但係咧，如果你話行過嚟嘅話咧，超級唔建議。由酒店行過嚟咧，講話係大約2個鐘左右。所以咧，如果大家即係冇車啦，咁嚟呢度就搭的士啦。我建議直接。哇！我哋行到上嚟呢度啦，我哋架車喺度啦。頭先睇到咁樣慢慢行上嚟咧，佢有斜路或者有呢個樓梯行嘅。哇！上到嚟個水壩真係好高，係完全模擬到嘅嗰件事嘅。個像咧就係喺呢度啦，噔噔就係佢哋，仲有連山老師嘅手印，跟住就有佢哋3個人啦，噔噔就係阿爾敏、艾倫啦，同埋呢一個 Mikasa。
哇！就係佢哋咧第一集咧細個嘅時候咧，望住呢一個城牆被呢個超大巨人咧打爆咗嘅時候嘅嗰個樣啊！咁呢個位咧，其實就真係睇佢哋三個嘅銅像咯。睇完就真係冇，呢個就係呢度嘅景點啦。你同佢哋影相啊！人哋唔係咁開心嘅件事。好啦，跟住我哋就翻去架車度去我哋下一個地方啦。我哋咧嚟到下一站啦。呢度咧好近水壩嘅附近咧，其實有一個嘅進擊之巨人嘅妙思人啦。咁都係揸車嚟咧，都係好快啫。頭先揸過嚟10分鐘都唔使就到啦。其實咁，但係咧好奇怪，我哋又係 set 咗嗰個 map 曲啦，又係錯，因為咧佢就會指咗我行咗上山啦。咁其實咧附近咧，你見到進擊之日田嘅嗰個旗仔咧，就已經有個好大嘅停車場，就我身後嘅呢一個啦。咁我哋就泊咗入嚟呢一度啦。咁隔離咧，嗰度有一間叫上夫嘅咧，係食炒麵，其實係好出名嘅。咁我哋大尾肚我就唔食住啦。佢個入口咧就匿埋咗喺呢一個嘅 Farmer Market 嘅後邊嘅，咁所以咧經過咗呢度之後咧，你就會揾到噶啦。咁就唔好以為去錯咗。哦，原來呢個 market 入邊咧，即係 market 其實喺出邊咋，入到嚟啦，係全部都係進擊之巨人嘅酥粉啦，包括我哋琴日買嗰支波子汽水嗱，一樣價錢啊，跟住有口罩啦，跟住有酒啊，跟住有林林沈沈唔同類型嘅嘢。哦，入邊咧呢度都有一啲嘅水果賣咁樣咯。乜嘢嚟㗎？呢個係哦 Sapporo 呢個馬尼草都好。穿過咗 market 咧，就嚟到佢嘅妙思人啦。哦，入場費咧就要500 yen 嘅，咁就一人500 yen 啦。咁其實都唔係話好貴啫。哦，喺呢度直接買飛嘅啫。咁我哋買完飛啦，咁咧就係500 yen 咁就可以入場啦。我之前睇咧佢係免費，可能因為佢啱啱新開嘅時候就免費啦。可以影相，好好啦。因為佢始終好想即係推廣呢一樣嘢。哇！呢個就係個超大巨人啊！你知唔知道啊？佢攞咗健力士世界紀錄咧最大本嘅 comic books 啊！呢一個。哦，即係呢本。係啊！哇！好勁咯！我想講，跟住呢個就係盔甲巨人啦，然後就係艾連同埋盔甲巨人。哇！好勁哦！仲有佢嘅手稿喎。哇！佢呢度咧有好多嘅手稿啦。我覺得上次我哋去睇咧富奸個展咧，又係有好多手稿嘅。我覺得咧，如果你唔係睇手稿嘅話咧，好難睇到佢哋畫出嚟嗰啲線條。其實咧，我想講咧，一開頭咧，我睇《進擊之巨人》咧係大學嘅時候睇嘅。嗰陣咧就係朋友介紹我睇嘅，但係咧因為佢出得好慢，佢1個月咧先出一集，同埋咧佢畫嗰啲人咧，你可以睇到咧，佢咧啲人其實越畫越似嘅。所以咧，你1個月之後先至再睇咧，你完全甩晒，即係你會覺得我睇緊啲咩啊咁樣。哇！呢度有佢嘅一個工作台咯，好犀利喎！跟住張台上面咧，仲有呢一個嘅野獸巨人同埋呢個超大巨人，你中意佢啊？呢個係野獸巨人咯，其中一個9大巨人之一。咁你留意翻咧，佢咧係平日咧就收4點，星期6日就收5點咯。咁今日收4點嘅，咁入邊唔係好大嘅啫，但係我覺得好好，同埋你會好 feel 到咧，佢哋好尊重呢件事，好正，做得好有心。跟住有一個印仔咧，就係我哋翻出嚟呢度嘅時候咧，就可以留一個印啦，做個紀念咁樣咯。好，咁我哋咧買少少酥粉，然後咧我哋就翻上車啦。好啦，我哋咧就翻嚟架車度啦。咁因為我哋都泊得好近啦，呢個位其實行翻嚟1分鐘啫。咁啊啲車位都幾多，好充足。咁我哋咧買咗少少嘢嘅，買咩咧？首先買咗 postcard 啦，咁係990 yen，咁入邊咧係有6張啊，好似係。哇！佢係咁樣連住嘅喎。哦，好靚喎，好得意啊呢個。另外咧。啤酒，買啤酒，咁咧佢啤酒咩分別咧？佢都係 Sapporo 嘅啫，因為咧呢度咧係有一間 Sapporo 酒廠喺隔離嘅，咁但係我哋今次就唔會去啦，我哋去北海道咧先去佢最大嗰間酒廠。咁咧呢個咧 Sapporo 啦，咁係有咩咧？一個咧就係野獸巨人，另一個咧就係呢個兵長嚟嘅，就係佢哋對弈嘅時候嘅嗰個樣。咁佢大罐同細罐唔同，咁係一 set 咁樣嘅，咁啊330 yen 一罐咯。進擊之巨人之外咧，仲有另一樣嘢好出名咧，就係做酒嘅。咁咧日田呢度有2間嘅酒廠，分別咧頭先我有講嘅 Sapporo 酒廠啦，同埋有一間叫做日田蒸餾所。咁我哋咧今次就揀去呢個日田蒸餾所。我哋揸車去大概10零分鐘就會去到噶啦。好 ，Let's go！ 得啦，我哋咧就揸咗半個鐘頭車，跟住到啦。呢度咧就係日田蒸餾所。哇！今日天氣超好，同尋日完全唔一樣。咁咧係揸上山嘅，我哋揸咗半個鐘頭左右啦。咁入嚟泊車都係唔使錢，同埋呢度參觀咧都係唔使錢嘅。咁咧呢度有幾座唔同嘅
製造場啦，咁其實都係免費參觀嘅。同埋咧，佢呢度咧係做啲咩酒嘅咧？知唔知道？叫咩？燒酎。係啦，佢係做燒酎嘅呢一度，咁佢出名係做燒酎啦。咁咧佢呢度好嘅地方係咧，你係免費咧可以去入場嘅。我睇過咧，佢好似以前咧係一個做 whisky 嘅廠嚟嘅，咁所以咧佢呢度嘅酒咧，其實咧都會擺落去木桶嗰度咧做陳年嘅。咁如果大家咧揸車嚟嘅話咧，就可以泊車喺呢度啦。咁呢度個門口其實好細嘅。咁我 destination 咧，佢又係咧冇 set 到話係呢一個停車場。咁所以大家入去嘅時候咧，見到呢個位就好轉入嚟啦。咁咧嚟到，如果你話唔係揸車嚟嘅話，你就一定要搭的士嚟啦，因為佢喺山上面完全就唔會有車咧係即係有巴士嚟到嘅。參觀咗第一好啊，製造所，跟住就到第二個，之後埋尾我哋就去有得試飲喎。我邊有得試飲啫？咁我有啊嘛。一入嚟咧，佢又話俾你聽，即係你行嘅嗰一條路點樣行好咯。咁佢就有得睇發酵嘅過程喎，哇幾好喎 ！fermentation 啦、aging 啦 traditional Chinese 係喎，有齊晒所有嘢嘅。咁佢呢度咧係好似係賣酥粉嘅嗰個位先至有員工嘅。咁佢呢度咧就慢慢自己睇啦。佢咧雖然呢度冇人啦，亦都冇導賞嘅，我有揾過。咁但係咧，佢有好多嘅沿途有好多 signage 啦，有介紹啦，然後咧就有啲片俾你睇。咁呢度就係佢哋嘅蒸餾器啦，哇！老實講，我都未去過真正嘅 Scotland 嘅嗰啲蒸餾所嗰度睇咯。咁但我之前去山崎嗰度咧，其實我都冇入去參觀。但係山崎咧，你參觀咧就要預約啦。咁但係呢度係完全唔使預約嘅。同埋咧，我想講呢個蒸餾所咧，佢係依然有運作緊㗎嚇，即係佢唔係淨係擺喺度擺嘅。呢個叫第一製造所，呢一度咧佢有3層啦。咁頭先2樓就可以有啲片睇到，然之後解釋下蒸餾係咩一回事啦。跟住3樓呢度咧由高望落去咧，我想講即係呢個蒸餾器咧係3層樓高，好大個。佢呢一度咧應該係一啲發酵嘅地方嚟嘅，即係咧將嗰一啲嘅穀物啦去發酵，所有嘅造酒咧其實佢都要加酵母去發酵咗，跟住咧先至會有一啲酒精製造咗出嚟嘅，應該就。哇！就係好大，第一次見呢一啲。其實咧，佢有少少似華山文創區嗰兩棟。係啊，因為華山文創即係台北嗰個啊，華山嗰度咧，其實都係酒廠嚟嘅原本。咁我哋頭先咧喺呢度啦，睇完嗰個發酵嘅同埋蒸餾器啦，跟住就過嚟呢一度啦。呢度喺隔離嘅係廠庫。哦，佢啲木桶啊，哇！佢寫咗咧，究竟係幾多年，係幾多日去擺啦，跟住係。哇！我想咧，平時咧睇人哋咧去 Scotland 啲廠咧，作出嚟係啊，你咪會作出嚟啦，跟住試入邊咧嗰啲味係點嘅。我如果可以有機會咁樣試，真係好正。我哋一路行入嚟啦，過咗2棟大嘅 building 之後咧，佢呢度咧寫住叫紅葉池啊。因為我上網其實有睇過咧，佢呢度係有紅葉睇嘅。咁當然你係紅葉季先有啦。跟住呢條路咧係叫資新廣場。跟住咧呢度啦，我有睇過咧，佢應該係全個都係紅葉嚟㗎，我有見過。哇！但係而家都好靚，我想講，你睇下。跟住沿住呢條路啦，咁樣佢一路穿翻出去咧，就會去到咧一個係佢哋賣紀念品嘅地方嘅。咁咧就唔係喺呢幾棟紅色嘅 building 嗰度嘅。咁咧你一路行出去出邊咧，喺停車場嘅後邊嗰個位咧，有一棟咧零零舍舍一棟咧靚靚地嘅嘢咧。咁啊係嗰度噶啦，咁同埋咧，我哋頭先咧第2製造場嗰個位咧，佢封咗，咁今日咧就冇開放啦。咁如果大家下次有機會嘅話咧，都可以去。好啦，我哋又嚟到佢呢一個嘅酒嘅 shop 呢一度啦。咁咧佢入邊咧都好寧靜啊，有 staff 添嘅。咁就有唔同嘅酒可以買啦。咁當然咧，你就可以買佢呢度嘅原酒啦。同埋有佢出產嘅酒啦，當然全部都係。咁咧洗手間咧呢度都有嘅，咁都可以喺呢度去個洗手間先嘅。哇，佢有好多嘅 gift set 喎。我其實就係想買呢隻啦。咁就係佢嘅原酒啦，跟住有佢熟成咗同埋未 age 嘅都有。咁其實好平嘅，1991yen。同埋咧，小姐黐咗呢個俾我。呢個咧係話咧，因為呢度佢有咧試飲區嘅。咁如果你黐咗呢個，代表你係揸車，咁咧你就冇得飲啦。嗱，跟住呢個人咧就開始試飲啦。佢咧，我哋而家咧就試飲頭先我講咧個即係個 box set 嘅嗰3支酒咯，咁係免費嘅。咁但係留意翻揸車咧，一定唔可以飲酒啊嚇。咁所以咧就淨係小姐試啫。我哋咧翻上架車度啦，超級熱，超熱啊！我想講，今日咧其實咧，我想講呢幾日啲溫度咧係由12度去到26度咁樣，個溫差係極大嘅。所以我着冷衫，先係着 T 恤。咁我哋行晒啦，跟住就買咗少少酒啦，就係頭先嗰個 box set 啦，有講過。咁跟住咧，我哋準備咧就離開日田咧。
就會去別府嗰一邊㗎啦。咁呢度過去別府咧，差唔多係個零鐘車程左右。如果中間咧有 SA 咧，我哋都會諗住停一停嘅，因為我哋咧係未食嘢嘅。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出車，咁就過去別府嗰邊啦。拜拜，日田。得啦，我哋咧落咗車嚟到呢個叫做別府灣嘅 SA， 你睇下好大啦。首先呢度咧，佢雖然咧個 building 咧唔係話好多嘢，即係佢入邊係嘢食啦，我就未睇嘅。咁有洗手間啦，有得EV 叉電啦。之餘咧，點解我哋會揀嚟呢度咧？就因為呢度咧，聽人哋講啊，佢有個叫戀人之聖地嘅地方，同埋咧，佢呢度啊係可以望到咧別府嘅嗰個 city 嘅，好似係。咁所以咧，我哋就過嚟呢度望下啦。同埋咧，呢度同我哋之前去嗰啲 SA 咧有少少唔同嘅，嚇，即係有個草地喺度俾你行啦。啊，嗰度仲有廣場行上去可以睇嘅喎。大家嚟呢度咧，真係咧要着翻件衫，因為咧佢呢個位喺山上邊嘅，因為係始終我哋頭先咧沿路咧係不斷喺度上山啦，但係揸嚟呢度要幾耐咧？大概都成個鐘，係啊，真係差唔多1個鐘。咁 Google Map 都55分鐘嘅。哦，原來戀人之聖地唔係呢邊喎，因為咧佢即係所有 SA 佢都有分上行同埋下行啦。我哋呢個咧就係下行嚟嘅，咁所以咧可能呢邊就冇咯。但係咧，大家睇下呢度望落去咧，哇，好靚啊！跟住佢呢度有個 area 咧係俾一啲嘅狗仔啦去玩咁樣嘅。咁好啊，開心！即係住附近嘅朋友咧就會咁樣帶狗仔嚟玩咯。哇，好得意啊！佢呢個位啦就係睇晒成個嘅 SA 啦。哇，好靚！不過呢個 SA 咧頭先都幾奇怪，佢咧兜2個勁急嘅髮夾彎咁樣先入到嚟咯，所以大家入嚟嘅時候就小心啲。同埋佢啲 SA 咧通常係由80突然間一跌翻落40咧，同埋個彎都幾急下，好多都。我今次嗰啲係啦，我上次揸大阪嗰邊就冇咁急嘅，佢入 SA 啲路。好啦，我哋入到嚟呢個 SA 咧，佢咧其實都唔係好大嘅。咁一個位咧就係食嘢啦，呢度位就係食嘢嘅。咁跟住呢度咧又有少少好似七仔咁樣嘅感覺啦。咁啊啲嘢飲買啦，同埋有咧一啲大分縣嘅手信可以買咯。哦，我哋啱啱買嘢食，跟住嘢飲咧，佢咧呢度係免費嘅水啦，跟住就可以撳個杯出嚟，好得意。跟住你就可以揀水啦，或者熱水或者綠茶，我都要綠茶。熱定係凍㗎？熱嘅好啊，我都想飲啲熱嘢。噔噔，呢個就係小姐嘅牛肉溫泉大烏冬。我去攞我嗰個。好，咁我哋咧食少少嘢，休息一陣啦，企半個鐘內，我哋就即刻咧去我哋酒店啦。呢度真係好大風。係啊，你睇，你完全可以表達到係幾大風。但係呢度嗰個風景真係好靚，同埋每次嚟 SA 令我最驚歎嘅嘢咧，唔係佢啲嘢食或者佢啲風景，而係佢個廁所。佢啲廁所真係每一個都好乾淨，我想講。同埋每個都好多廁格。係啊，咁所以嚟呢度去廁所係好開心嘅。好，咁我哋出車去酒店啦。係 reservation。Okay, so may I see your name, please? 好啦，我哋咧原來10分鐘都冇咧就嚟到酒店啦。咁咧酒店咧佢係有泊車嘅，咁但係咧你要預早同佢講定話你要泊車啦。咁咧佢就有咁多個位俾你泊啦。咁我頭先泊咗呢度嘅，心諗話好正啦，佢又叫我泊翻去嗰度，咁都 OK 嘅。咁咧但係咧上嚟嘅嗰條路咧都幾崎嶇，因為咧佢呢間酒店係喺山上邊啦，同埋咧好難揾，真係有啲難揾。咁所以佢咧一早 email 咧就俾咗佢個 map code 俾大家嘅，咁所以就跟翻個 map code 會好啲啦。另外咧佢都會有一個人咧喺山嘅中間同你講喺邊度，咁條路咧幾窄下嘅，我覺得。咁所以大家嚟嘅時候就小心啲啦。哇！我想講我哋 SA 過嚟
真係10分鐘左右嘅喎，就已經到啦。一出別府嘅 DTC 位咁就到啦，就係呢間酒店啦。噔噔，哇！我哋咧 check in 之前咧就可以睇呢個景，呢個景咧有啲似頭先我哋喺別府灣個景，但係上嚟嗰條路咧好斜好窄，咁啊走嘅時候都要小心啲，因為佢係雙程路啦，咁佢得1-2個位係可以讓到位咯，咁。我揸細車 OK 嘅，大車就小心啲啦。如果係揸大車嘅，哇！我想講佢好得意啊！我哋第一次住酒店咧，佢係會俾個 iPad 你咧，然之後有個 movie guide 俾你嘅，咁你要睇住啦。跟住咧就有啲嘢食啦，咁我哋攞咗個嘢飲啦，咁啊睇下究竟我哋要做啲咩，留意翻要做啲咩，一陣間問你問題喎要，係咪驚唔記得？揀浴衣啊，個腰帶咧就喺你間房度。女人有好多款，揀男人冇得揀。所以我唔使睇嘅呢個。好啦，我哋咧第一個環節就係要揀嘢先，做咩啊？你冇得揀。你揀 size 你。OK， 好咯好咯。嗱，佢仲要講到明係咩先？咁我應該揀中碼定係大碼？你覺得，小姐？中碼佢係去到166啫喎，但係我168喎。佢呢度咧食咗晚飯咧比較早嘅，佢5點半就會開始食啦，咁就會食到幾點咧？就係8點鐘嘅。咁我哋揀咗幾點咧？我哋揀咗5點9就食啦，所以呢間酒店係適宜你早啲嚟就最好。咁呢間酒店咧其實佢得2層嘅啫，一係咧就係地下啦，其實喺呢啲已經係房嚟㗎啦。咁我哋咧就係住西營嘅2樓，得啦。401號房，嗱一上樓梯就係啦，哇好近喎，哇好靚啊呢度！嘢食嘅話咧，下面呢度咧就係 restaurant 啊，所以好近啊。點咩？哦，不過隔離就係房啦，我哋唔好嘈親人哋喎。嗰條片有講咧，入去咧我哋要除鞋嘅，即係喺呢個位置。咁咧嗰啲喼咧，其實佢應該已經預備好晒俾我哋㗎啦。好，我哋除鞋先。哇！哇！同琴日我想講係爭好遠。我唔話琴日嗰間唔好，但係呢間咧靚好多啊！黐線，哇！呢間1分錢1分貨，呢間係2800幾蚊。好啦，我哋咧好快就 settle down啦。其實因為咧太快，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成間房係點。呢度咧其實個酒店咧個房咧就比較少啲，咁佢淨係得頭先師兄都講啦，淨係得1樓同埋2樓嘅啫。咁1樓同2樓咧個房價有少少唔一樣嘅。咁我想諗，既然一場都嚟到，咁就 book 貴少少，其實都唔係貴好多，貴百零蚊。咁呢個房型咧，我哋就 book 2800幾蚊啦。咁就包早餐同埋晚餐嘅。頭先我哋咧一入嚟咧就係喺呢個位，佢呢度咧有個玄關位嘅，咁就係放你除鞋啊嗰樣嘢。哎，可以收我啲咪好啲啲。我唔知你會唔會拍呢個，跟住一入到嚟咧就係張床啦，鋪得超整齊，係師兄咧好想要呢張床咧喺個地台上面嘅床。係啊。但係張被好厚，我想講，如果今晚好熱咁點算啊？開仲啲冷氣咯。但係好整齊，好舒服。入到嚟呢間房你會覺得好舒服嘅位咧，係因為咧，首先佢個落地大玻璃實在太大，同埋太高，佢樓底超級高，睇露台先，呢個係最重要。其實咧，同頭先我哋喺別府灣睇嘅風景咧差唔多，咁就係俯瞰晒成個別府嘅風景，同埋仲有海，超靚，同埋你會眼見到咧有嗰啲煙咧，其實嗰啲都係溫泉湧出嚟，同埋咧我哋企喺呢個位咧係可以聞到少少硫磺味嘅，因為我有啲鼻塞，所以我都聞得到嘅話咧，你覺得勁唔勁個硫磺味？勁喎，其實真係個硫磺味咧，其實同臭蛋味有少少似嘅，不過放屁嘅味有啲似。No， 應該講臭蛋聞下啲。好啦，跟住到呢間房咧，另一個重點就係噔噔噔噔，有私人風呂。咁咧，其實咧，我哋頭先 check in 嗰陣時咧，佢已經有影片咧介紹係點樣去用呢個㗎啦。首先咧，啲木板咧，哇，佢已經有水㗎咯喎。哦。你要揭起佢，但係個木板有啲重，跟住個勾咧，呢度啊，就勾喺呢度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由師兄做啦。今晚佢雖然咧都係好開放式嘅，但應該可以拉鏈同埋冇咩人睇得到。一定唔夠我哋尋晚咁開放啦。尋日唔得啊！尋日我自己保守少少，所以我尋日覺得咧。你講咩啊？保守啲咯，保守啊，保守啲咯。咁我而家咧就開呢個啦。如果係私人風呂嘅咧，佢一定係有呢幾塊板嘅。咁咧，係有啲重。哇，係幾重喎？OK，咁咧佢咧就條片其實有教你嘅，咁佢就有個勾啦，咁就勾翻上去呢度，咁就可以啦。咁咧其實呢度咧，我哋可以喺呢個位咧，嗰啲窗咧，其實佢係可以開嘅。哇！不過嗰度有隻嘢啊，睇唔睇到啊？蚊帳咯。係啊，喺個蚊帳度喎。開窗
但係唔開蚊帳。哦，都好啊，所以佢呢度有蚊帳，非常之好。哦，有卸妝喎。嚇！跟住又有洗面喎。仲有咩呢啲？嚇，仲有搽面喎。咁應該係哦，仲有 lotion 喎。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如果女仔嚟旅行嚟呢一間酒店嘅話咧，你乜嘢護膚品都唔使帶，咁就可以 ready 好晒。噔噔，好骨子嘅廁所，跟住佢就消毒好晒。哎呀，有張紙，好啦，俾你聽消毒咗。消毒完啦。跟住咧就到 mini bar 個位啦。咁 mini bar 咧，佢咧呢度已經有4個大嘅咖啡俾你啦，咁就好開心。都係同我哋尋日嗰部機係一樣喎。跟住咧就有呢個水杯啦。咁呢個咧露營係好似露營水杯。咁你可以喺呢度咧扮露營，咁就坐出去，即係好適合我呢啲咁嘅人。我唔會露營嘅，咁就可以扮露營啦。就都係有茶。哇！但係佢呢個木櫃好靚喎。係咯。同埋有隻好細嘅酒杯。哎呀！哇！噔噔，加埋咧，其實頭先睇片咧已經有講到話咧，呢度係有 vending machine 咧同埋製冰機。咁但係製冰機咧，你攞冰嗰陣時咧，你就要帶呢個冰桶，就自己去攞冰啦。咁呢度就冇提供，跟住呢度就係雪櫃。係都係空空如也嘅，同其他一樣。水壺，尋日我哋其實勁想飲水，但係咧嗰間酒店房咧係冇熱水壺提供嘅，要你自己落去借。咁我哋冇借到啦，咁就成晚冇得飲水。咁就呢個好好，可以步行飲水。好啦，呢間酒店咧其實都好新淨啦，所以咧你見到佢咧其實插頭係非常之充足，但係咧佢係冇 USB 頭嘅都係。同埋呢間酒店咧嗰個電視咧好得意喎，佢係有 YouTube 睇啦，亦都係一個 Hulu 啦。咁但係我頭先睇一睇，好似係冇 Netflix 啊嗰啲嘢嘅。咁另外咧，佢呢間酒店咧係有呢個 VOD，咁即係一啲嘅類似你當係 Netflix 咁樣嘅嘢啦，日本 Netflix 之類咁樣啦。咁如果你唔識用咧唔緊要嘅，佢會教你，佢有晒 guideline教你點樣用噶啦。咁咧你就話咧係撳入去嗰個叫 VOD 啦，跟住咧你就揀睇嘅嗰啲戲咁就可以噶啦。咁但係咧你話坐喺呢度咁樣睇嘅話咧，我覺得係。你好似咧，你望落去咧，哇，好似哇好細張咁樣，但係咧，我想坐咁樣坐得好舒服㗎。嗰個距離咧係好好，即係你咁樣呢度啦，同埋咧佢可以分開咗唔同嘅 area 俾你。首先就係瞓覺啦，中間呢一度咧就係睇戲啦。咁咧你再出去呢度咧，又可以食下早餐啊，再出去飲杯咖啡咁樣咧。我想講成個嘅分層咧，嗰個分段咧做得好好喎。入嚟嘅時候咪揀咗個浴衣嘅，咁就係你個內膽嚟嘅。咁另外其他嘅衫咧。其實就已經收埋咗喺呢度啦，得啦。做乳飾、腰帶同埋。係啦，咁佢就話俾你聽咧，腰帶咧就係一早已經係仿噶啦，襪都已經係嘅。咁你哋大家揀嘅咧就係中間嘅嗰個咯，咁幾好嘅，同埋佢有盞燈喺度俾你噶。咁啊夜晚可以插咧，我唔知係可以俾佢插出去啊定係點樣啦，但係幾得意咯。整體嚟講呢間房個採光勁靚啦，個感覺好舒服啦，好正啦。咁我哋咧就5:9食飯，依家做啲咩好咧？休息一陣先嘅。我哋咧啱啱咧休息咗一陣啦，哇，攤咗咧好舒服喎，我哋係跟住咧就換咗呢度嘅衫啦，呢個係頭先我哋揀嘅，跟住咧呢個就係佢本身嗰件嘅乳織啦，跟住就有條帶啦，跟住就換好晒啦，着好咗襪。咁呢度咧其實有分東邊同埋西邊嘅，跟住咧喺東邊呢一度咧其實就係有大浴場啊。留意翻咧佢係3點去到11點啦，咁7點去到10點咁樣嘅。如果你唔浸大浴場都 OK 嘅，咁啊浸翻房嗰個咯。大浴場就呢度行落去就係啦，喺東邊嘅。咁我哋西邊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嗱，我想講下，我揀咗大碼嚇，咁啊有少少長咯，唔係好長 ，OK 啦。證明我啱嘅。你個高度係16。唔係，我係168啊 ，OK。好，咁跟住呢度咧就有其他，佢有得買㗎呢件衫。有得借啤牌啊？呢度有得買嚇，係啊。你要唔要玩場？今晚先啦，好唔好啊？跟住咧就有一啲地圖啊，呢啲都可以俾你攞咁樣。同埋有 Q 磅。哦，自動販賣機咧係冇啤酒賣嘅。所以你要買佢哋嘅啤酒。係啦，咁我哋有2罐啤酒啦。我哋有4罐。點解有4罐嘅？進擊之人條有2罐。哦。跟住再加。好，我哋而家就去食飯啦。我哋咧最早食飯嘅時間係5點半鐘嘅，咁我哋咧就5:9食啦。點解我哋揀咁早食咧？因為咧佢話用膳時間大概係咧1個半至2個鐘啦，咁可以慢慢食嘅。如果你係好遲先食，即係佢7點半咧，其實咧就唔俾你開始食嘅，好似係。唔係，但係問題係咧，你揀夜晚食飯個 session 咧，最遲其實得6點嘅啫。哦。你冇得揀嘅，冇得揀好多。咁你得5點半、5:9同埋6點。咁如果我6點都未到咧？
今日唔使食你。就冇得食晚餐，佢有講明嘅。你 book 房嗰時人哋有講明。好，咁我哋而家食啦。Let's go！ 哇，佢已經準備好招呼我哋啦。好啦，我哋啱啱咧就食完飯同埋翻咗房啦。好，其實咧我真係建議大家咧早啲食飯，因為我哋食晒都食咗差唔多2個鐘，連埋飲酒。而家幾點咧？而家係7點半啊，真係。7點半。佢個 menu 咧其實係咪真係好長咧？佢唔算話真係好長嘅，有幾多樣嘢？有1、2、3、4、5、6、7、8、9樣，有9樣嘢嘅，連埋嗰個甜品啦，同埋一開頭嘅嗰個開胃酒啦。點解會建議你食耐啲？係因為咧，其實每一樣嘢咧，你上得太快咧，冇意思嘅。老實講，佢可以一次過出晒俾你嘅。咁但係你有啲次序慢慢咁樣出俾你啦，咁你先可以享受到佢成個 menu，同埋你慢慢食咧，你可以欣賞到嗰個風景啦。我哋 book 就 book 5點9啦，但係其實我哋咧5點8左右就已經到咗。咁嗰陣時仲要係藍天白雲，其實幾靚嘅。跟住而家咧，其實今日咧日落咧係7點幾左右啦，跟住望住佢入黑咧，好浪漫。咁成個 menu 其實我都覺得幾正嘅。我哋一坐低嘅時候咧，就已經問你咧飲一個嘅 starting 嘅酒啦。咁你可以揀一個 plum 嘅 wine 啦，又或者咧係一個薑酒咁樣之類咁樣嘅嘢嘅。咁薑酒嗰個咧好似係冇酒精嘅，咁所以咧就睇下你揀乜嘢啦。咁我哋就當然揀咗梅酒啦。佢嗰個梅酒咧係好清甜、好開胃、好正嘅，我自己覺得。咁跟住咧就會有一個魚咧係做一個 starter 嘅。個魚咧就配咗一啲紅蘿蔔，係咪啊？紅蘿蔔係啦，咁醃製過嘅紅蘿蔔係啦，幾好食喎，我自己覺得。咁個魚唔係sashimi 嚟嘅，咁係燒過咁樣嘅。咁跟住咧就會上咗一個好清甜嘅湯啦，咁係有魚，都係魚為主。係啦，同埋有筍咁樣咯，係好清咁樣嘅，係哇好鮮甜，呢個好好食。到之後我中意嘅 sashimi， 咁啊 sashimi 個拼盤咧就真係有好多款，應該大約有6種。咁同埋咧，有啲咧佢唔係每款一件喎，有啲係有2塊嘅。佢上 sashimi 嘅時候咧，仲會連埋一個嘅綠茶麵啦。咁嗰個麵咧，其實我自己唔係好中意食麵噶嘛本身，但係咧其實佢好好食。點解咧？因為佢唔係一啲好腍嘅麵嚟嘅。咁加上咧，佢有個雞啦，個雞咧好好食喎。我想講，我都估唔到原來係咁好食。跟住之後咧，佢就有一個嘅燒麥啦。咁就係一個三文魚啦，佢係一個 grill 咗嘅三文魚，然之後下邊有一個嘅溫泉蛋，再加少少菜咁樣。我冇諗過呢樣咧，好似好簡單嘅嘢，但係佢做得好好，講真。係處理得好出色，因為佢嗰個三文魚咧，佢燒得唔係話好乾身身，係好嫩滑。你用筷子一撬開咧，佢啲魚肉咧就已經係好容易夾開啦，好嫩滑。加埋佢個蛋咧，哇不得了！加個蛋汁，我冇諗過咧，原來三文魚係夾蛋汁咧係咁好食嘅。跟住加埋佢個高麗菜，成個口感好 balance。咁之後咧就到我哋嘅 main dish 就係我哋嘅 shabu shabu 啦。咁啊食呢個黑毛和牛嘅，有3塊。我覺得女仔嚟講咧就覺得有啲多嘅，因為咧佢和牛咧佢油脂分布比較重啲啦，咁所以咧其實食食下咧係真係會覺得有啲膩同埋有啲飽肚嘅。反而男仔嘅話咧，呢個份量就啱啱好。個飯係幾好食嘅，佢係話呢邊呢個 city 入邊咧好最出名嘅飯嘅米種嚟嘅，佢黃色咁樣嘅。佢呢個米咧好香啦，好有咬感嘅。咁當然佢要煲得好靚先有呢個咬感啦。我覺得勁好食，因為本身我好中意食飯啦。咁連埋佢有一個嘅麵豉湯咧，個麵豉湯咧唔係我哋平時飲嗰啲麵豉湯，因為平時我哋去日本咧，周圍咧試唔同嘅麵豉湯都好咧，其實係大家嘅味道都有啲唔同嘅。咁呢一次呢個麵豉湯咧，我覺得幾好，佢唔係話好濃，飲落去係可以令到你好消滯啦。同埋咧佢好得意嘅，佢咧上個 shabu shabu 咧會同你講話嘅，你咧5分鐘之後咧先至好食，因為你等個湯熱一熱啦。然後咧就要20分鐘之內食晒佢，因為佢嗰個下面咧個火咧，佢唔係蠟燭啊或者係其他嘢，佢用酒精嚟點火嘅，所以個酒精其實有時限。咁佢20分鐘食晒，我個人咧，我好唔中意有時限咁樣食，所以好 stressful 我覺得呢個。咁另外咧佢酒啦，我哋當然有自己嗌酒啦。佢啲酒咧其實就真係一啲都唔貴，老實講。咁有啤酒，亦都有燒酎，亦都有 sake 啦。咁紅白酒佢都有嘅。咁我哋嗌咗一支細細地嘅 sake 嚟飲。整體嚟講，成個 dinner 嘅體驗都好好，但係真係建議大家如果嚟呢間酒店嘅話咧，就千祈唔好太晏嚟到，真係。因為咧，其實 booking 嗰陣時咧就已經佢除咗 booking 個 email confirmation send 咗俾你之外咧，佢仲有咧酒店有個 notes 俾你嘅，就包括咗咧嚟酒店點樣揸車嚟啦，有 map 曲啦，同埋有啲係佢 dinner 同埋 breakfast 嘅安排嘅，咁所以就大家睇清楚，咁就唔會 miss 咗啦。係啦，咁呢間酒店暫時我都真係仲係幾推介，咁瞓埋今晚睇下點樣啦。咁我見好多人咧由福岡咧都會直接揸車去由布院或者揸車去別府嘅，咁其實咧嗰個車程咧都差唔多3個鐘，我想講。如果你真係頂得順嘅話咧 ，OK 冇問題，你就唔使停啦。但係我就覺得中間喺日田停一停咧，絕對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嘅。如果你好勁嘅揸車，你係唔怕攰嘅，咁你咪咁樣揸咯。但係我
即係我哋唔想話咁趕啦，咁所以先喺停一停啫，都係一個幾唔錯嘅地方。嚟到別府我都覺得係個感覺好好嘅。咁聽日咧我哋都會轉酒店，我哋就會去黑川溫泉嗰邊住酒店嘅。咁嗰間酒店咧係再貴過今晚嘅，我哋要住貴嘅。所以咧個 budget 咧就日田咧住得平啲啲，跟住今日就中價位啦，聽日就貴少少。冇錯啦，咁聽晚係最後一晚嘅溫泉酒店啦。咁想知我哋聽日間酒店係點嘅咧，就留意我哋下一條片啦。好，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咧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未訂閱我哋頻道咧 subscribe 我哋，最記得埋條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